除咗喺山上面救人，Francis 自己亦都好中意喺公餘時間跑山。喺個山度跑嘅時候，覺得好自由自在，又冇乜壓力，咁所以都中意跑山。其實我覺得做運動本身就係一個好好嘅減壓嘅方法，所以我都成日做好多運動。佢話當初有意投考飛行醫生，都係同行山有關。行山嘅時候咧，都會見到啲直升機出動，都有諗過啊！如果可以坐上去出動去救人咧，都幾特別嘅。另外，我本身又想接觸一啲自己專科以外嘅嘢啦，咁啊累積下唔同嘅經驗啊、知識啊咁樣，咁所以有機會去參加嘅時候就報名啦。中意行山，中意飛行。Francis 最終成為飛行醫生。佢話除咗可以完成細個嗰陣嘅夢想，仲可以喺危難當中救到人。因為喺飛機上面做嘅嘢咧係好前線嘅工作，咁平時喺專科做嘅嘢咧比較一啲長期啊或者後期啲嘅治療嚟嘅，咁所以兩者係有好大分別。